大家好啊！今日又係我小 A 去同大家分享一啲健康嘅知識啦。咁啊，今日咧講咧就係講中暑啊。咁啊，前嗰排咧好熱啊嘛，係咪啊？大家都咁啊，知唔知道其實咧中暑咧係會死人噶。咁啊，因為咧其實咧唔好諗住真係喺戶外先會中暑吓。咁咧其實咧喺室內咧都會中暑個噃。OK， 咁好啦，嗱，今日咧講中暑咧係會影響到其他嘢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咧今日咧就會講一啲影響啦吓。第二樣嘢咩叫中暑啦吓，亦都有中醫有講係啲咩嚟嘅吓。咁啊，另外啦就係我哋都會講中暑中間咧係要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即係令到佢減輕個症狀啦吓。另外咧就係西醫方面又有啲咩方法去做啦吓。咁啊好緊要嘅呢啲吓。咁啊首先咧就我想 share 俾大家咧就係話點解我無端端會講中暑咧吓？係因為咧我前幾日咧即係上個禮拜啦大約吓，咁咧就即係我都已經係唔會即係好少出街噶啦。咁但係咧就無端端咧有一日咧就覺得好鬼頭痛啊 ，OK 頭痛，咁啊不以為意啦，隱隱作痛咁樣啦。但係咧到最後咧就係點瞓覺瞓下，差唔多醒嗰陣咧係痛醒咗。咁啊點解會咁樣咧？其實咧就因為咧當前兩日咧就真係熱得好緊要 ，OK 嗰陣係熱得好緊要。咁啊所以咧就突然間頭痛，咁啊食完止痛藥之後咧，就再量下血壓啦。平時我都冇血壓高嘅，但係嗰日咧血壓係尤其的高 ，OK， 尤其的高。咁啊，所以咧就想大家留意下呢個症狀其實就係中暑之一啦。唔好諗住喺戶外先會中暑，喺室內咧都會中暑噶。OK。好啦，咁呢個咧，咁我梗係唔會咁高啦。咁但係咧，就有啲人如果係血壓borderline嘅時候，即係話本身都血壓高與唔係血壓高之間，咁佢就飆咗20-30度就會好高噶啦。咁如果一啲血壓高嘅人嚴重起嚟咧，一上血壓咧，除咗唔舒服之外咧，可能有機會爆血管嘅，所以咧唔好忽視。好啦，中暑係咪即係喺戶外喺一啲曬太陽就會中暑呢？其實就唔係嘅吓。咁你要知道呢，就係話大家都以為喺戶外工作活動先會中暑，但係呢，因為香港呢好多屏風樓啊。另外呢，就係呢，如果你喺一啲室內一啲空氣唔流通嘅地方啦，例如即係廚房或者係你喺一間突然間，譬如有啲人咧就經濟環境唔好喺啲農屋度住咁佢嗰度咧唔會有好多窗噶，咁咧係熱得好緊要，佢就會有機會中暑，令到佢咧形成一個即係一個隱形殺手令到殺咗你都唔知發生咩事好啦，點解高溫會引起一個血壓嘅危機咧中暑令到血壓又會高呢？因為喺一啲熱嘅地方呢，其實呢身體會散熱呢，就會將身體嘅微血管擴張，咁好多水分流失啦。當水分流失嘅時候，你嘅血可能係本身有1000 ml 喺個身體度，即係呢個舉例啫。當你嗰啲血管擴張，咁啲水流失嘅時候，因為散熱啊嘛，水可以帶走啲熱力啊嘛，我哋啲血就會濃縮。令到啲血濃縮嘅時候唔夠血容量啦，咁啲血咧就會結得滯 ，OK？ 結得滯嘅時候咧就令到咧佢流咧都會流得冇咁快嘅。另外啦，就係因為血流唔夠啦，咁我哋1000 ml 嘅血可能for example，即係話喺身體入邊得1000 ml 嘅血，得嗰1000 ml 去做循環嘅啫嘛，唔會多咗噶嘛，係嘛？
所以咧個心咧會跳得快咗嘅，因為佢想啲血咧循環得快啲，令到身體各個部位咧都有血去供應啊，有營養供應，所以咧血壓會高啦，心跳會快啦吓。好啦，有啲咩叫陰暑咧？因為咧中暑咧都會即係有個叫陰暑吓，就係話啊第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喺一啲好高溫，即係一啲高溫嘅地方，突然間衝入去一啲好凍嘅地方，因為身體入邊咧就毛孔咧就會俾啲寒氣封閉咗啊，咁咧你會覺得頭痛啊、身重啊、又想嘔啊、剩啊咁樣嘅，咁當時啲熱咧，因為咧俾啲寒氣封閉咗，因為喺好熱嘅地方，去啲好凍嘅地方，因為好熱嘅地方會令到啲毛孔擴張啦，然之後去到好凍嘅地方咧，咁啲啲毛孔咧未能及時收縮，然之後啲冷氣又塞住嘅時候，啲熱喺入邊走唔到嘅時候，就會有叫陰暑嘅情況啦。好啦，即係話好似一個籠入邊突然間喺熱嘅地方去咗一啲好凍嘅地方，但係咧嗰啲毛孔又唔可以及時閂埋門嘅時候咧，啲熱咧就會焗咗喺入邊，就好似個蒸籠咁啦，即係個身體入邊好似蒸籠，你出邊就好涼爽但係身體入邊好似蒸籠咁啊。好啦，我哋點樣分辨出咩叫陽暑陰暑呢？其實呢就係話喺戶外曬太陽嗰啲呢，或暴曬嗰啲呢就會叫陽暑啦。我哋陰暑就係吹冷氣飲凍飲啊有啲乜嘢人會有呢？通常陽暑就係啲戶外工作者活動嘅人啦。陰暑呢就係可能啲辦公室嘅 OL 啦，因為呢你譬如返工咁樣啦，返工可能戶外好熱嘅，一去到office 入邊一啲好凍嘅地方，突然間咪毛孔閉塞咯。OK， 咁佢哋咧就會頭痛肚瀉或者係即係突然間陰下凍咁樣啦。但係咧陽暑人咧通常即係大汗口渴咁樣嘅啫。好啦，喺屋企點樣做好一啲防護嘅措施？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要補水、對流同適應。乜嘢叫補水、對流同適應咧？就係一定要有杯水喺你側邊唔好係熱水啦，最好常溫水啦。咁就你記住，當你唔對路嘅時候，即刻飲水，一定要常補水，因為常補水咧先可以補充個血流量嘅。OK， 亦都可以補充身體散失嘅水分，令到身體有足夠嘅水分去散失同你散熱。第二樣嘢就係對流風啦，開風扇啦。如果你有窗嘅時候，對流窗就最好開，令到佢通風啦、散熱快啦。另外就係開一個循環扇，令到啲熱咧同經嗰啲空氣咧就流走嘅。好啦，另外啦就係話風扇散熱之後先開冷氣，等個身體個氣溫咧降低咗，身體嗰個體溫降低咗，你先開冷氣，因為咧身體體溫降低咗嘅時候，即係嗰道門慢慢閂埋。另外咧就係話散熱咧開始散得差唔多，令到身體入邊嘅熱力咧同出邊差唔，即係已經降低咗少少，唔會話焗住啲熱力喺個身體入邊咧，咁就會最好啦。咁通常咧就唔好話太凍啦OK， 如果唔係咧就會感冒噶啦，即係中暑之後就感冒就非常之唔開心噶啦好啦，咁如果有啲人真係中暑嘅時候點樣做呢？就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宜擦保涼。OK， 首先你要幫佢降溫先就係鬆開佢嘅衣物，令到佢唔好受到束縛啦攞啲毛巾擺喺一啲頸腋下嗰啲地方啦。咁陣間會講點解嘅另外啦就係補充水分啦，同埋監察個血壓嘅。咁點解要喺一啲腋下、頸大腿內側呢啲地方呢？因為呢啲地方呢就係一啲血循環比較多嘅地方另外就係話同個即係一啲大血管通常都喺嗰個位當你擺啲凍嘅毛巾喺嗰度嘅時候，大血管入邊嘅血流量係最多嘅。OK， 咁然之後咧令到嗰啲血嘅溫度咧就快速冷卻啦咁咧令到嗰個血
即係血嗰個溫度咧就即刻降低嘅。OK 吓。咁啊，另外啦就係補水啊，頭先講咗啦吓，就要補充個水分，令到身體血流量維持翻咁上下，同埋咧補充翻一啲散失嘅水分啦，同埋鹽分啦。如果係一啲即係中風嘅人啊，如果佢流血流汗流得多，盡好咧就俾啲補抗力，因為咧補抗力入邊有電解物，可以咧令到佢哋補充翻失去嘅電解物，令到身體上咧就唔會有一啲叫做譫妄啊，其他身體器官嘅一啲異常嘅情況下。咁啊，另外啦就係我哋記住咧要量血壓啦，因為咧量血壓咧就係密切監察住個血壓，如果有突然間下降得好緊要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即係揾醫護人員噶啦。OK 吓，好啦，如果我哋喺西醫就講咗啦，如果我哋喺中醫嘅時候，我哋用中醫咧會建議咧就用一啲藿香嘅正氣水啦，就係解陰暑嘅。另外啦就係刮痧啊，驅散一啲鬱熱啦吓。咁啊，通常咧呢啲咧就擺喺屋企啦，就做一個叫做急救包啦，都冇所謂嘅吓。因為其實咧香港咧係一個比較亞熱帶嘅地方啦，又濕啦又熱啦，濕度可以去到99啊。咁但係咧佢又好熱，就好多即係外國人嚟到香港咧都頂唔順香港嘅天氣，因為太熱又太濕啦。當濕同熱一齊咧就會更加熱，加上咧香港係一個即係好細嘅地方，又即係高樓大廈林立啦，然之後又屏風樓啦，令到嗰啲溫度啊或者空氣咧唔流通，嗰啲熱咧焗住咧就更加辛苦吓。好啦，咁啊，大家咧都會有啲問題想問嘅吓，常見嘅就係話中暑可唔可以沖冰水？唔好，因為刺激血管收縮，咁樣熱氣鎖住，加重心臟嘅負擔嘅。咁吹冷氣頭痛算唔算中風啊？咁啊，通常咧都叫做陰暑噶啦吓，即係話又係焗住喺入邊啦。但係咧就如果你突然間吹冷氣頭痛嘅時候，通常都神經失調多啊吓。你驚感冒多過中風中暑啦 ，sorry 吓。咁啊，暫時就係呢度先啦吓。好啦，如果大家有中意我哋嘅頻道嘅，中意我哋嘅轉題嘅，俾 like subscribe 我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可以喺下邊留言區話俾我哋聽，你中意啲咩題目，我哋試下去做啊！係咁多先，拜拜。